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Simply Suzanne Podcast， 我係 Suzanne， 你嘅健康投資專家。咁喺嚟緊呢個12個月咧，咁我想咧就係講下一系列呢個4集啊。呢個4集咧就係想教大家啦，我喺呢個20幾年啦，教我啲 private client 啦，甚至乎到而家嘅學生同 members 啦，點樣去保護或者佢哋嘅健康，就係我講嘅4大支柱啦。包括係乜嘢？飲食啦、運動、壓力處理同埋睡眠嘅質素。呢個4大支柱咧，正係呢一個健康嘅核心啊。OK， 我成日講咧，一張台4隻腳，其中一隻腳唔穩咧，張台係會冧嘅。所以我哋要喺40歲之後啦，我哋要健康嘅身體啦。呢4隻腳或者4大支柱咧，扮演嘅角色係非常之重要啦。咁啊嚟緊啦，喺呢一集咧，我就想講營養啦。我哋由飲食開始，因為咧我哋會發現咧，點解好多女性到40歲之後咧，佢話誒，點解我咧係食一模一樣啊，但係咧身體咧完全個反應係唔同嘅。咁呢個係咩原因咧？因為踏入40歲之後咧，我哋身體咧對某啲嘢係特別敏感啲㗎。我哋咧個血糖咧係比較冇以前咁穩定啦。第二咧就荷爾蒙嘅變化啦。第三咧就係我哋身體比較容易有增加炎症，而第4咧就係一個睡眠質素啦。喺呢4個之下咧，就造成我哋咧就出現好多問題。你有冇發覺咧？去到40歲之後咧，喺飲食啊，可能以前你發覺食呢啲食物咧，好似唔係好大嘅影響，但係你發覺而家食呢幾啲食物咧，變咗好大影響。包括咩食物啦？糖分啦、精緻碳水化合物、油炸食物、冰凍嘅食物，或者係冷凍嘅食物。或者係凍飲啦，酒精啦，或者係好夜食啦，食宵夜啦，唔食早餐啦，咁你話唔係喎？而家唔係好興斷食。斷食咧，好多人都係對斷食咧，對女性40歲之後咧有好多誤解，或者呢度咧，我下一次可以拍個影片講下呢方面啦。咁然之後咧係乜嘢咧？就係揀選食物嗰陣時咧，係唔識得個次序去食嘢啦。咁所以咧係到40歲之後，我就話啦，就係因為我哋個荷爾蒙下降啦。我哋食呢啲食物嗰時咧，係會導致我哋血糖好似波動咁樣過山車，因為佢波動嘅話咧，佢就會造成我哋血糖會上升啦。咁當血糖上升咧，好可惜咧，佢會令到我哋身體好容易儲存脂肪，而啲脂肪咧就會儲存喺邊度啊？我哋嘅肚腩啦。所以年紀大咧就會發現第一件嘢咧，就算係手腳瘦嘅話咧，個肚腩都大咗嘅，就係呢個原因啦。然之後咧，就係我哋瞓得唔好啦，而瞓得唔好，亦都會影響我哋咧，係更加好食甜嘢咧，甚至乎咧係好想食零食嘅。咁咁多個選擇之下，加埋頭先話嗰啲即係可能油膩嘢啊，即係煎炸嘢嗰時，呢啲亦都會增加炎症。所以呢啲加埋一齊咧，就導致喺40歲之後咧，你會有呢啲症狀，可能覺得肚成好脹啦，肚腩大咗啦，瞓得差咗啦，好食甜嘢多咗，或者就係想揾零食，經常就係覺得肚餓，甚至乎咧覺得咧當唔開心個情緒比較多啲，就想揾啲食啲甜嘢，令到自己開心啲。如果你有呢啲症狀咧，咁我想同你講，呢啲係完全係因為40歲之後，我哋嘅飲食同我哋20幾歲嗰時係唔同嘅。咁咧呢個咧唔代表我哋身體退化，只係我哋身體正在轉變。咁我想話咧，當我哋用呢個態度係轉變嗰時，我哋只有要學識點樣去適應呢個新嘅轉變。就好似如果嗱，譬如我住喺多倫多啦，多倫多嚟講1年4季啦，冬天好長噶嘛，咁去到冬天一定係凍噶。咁我哋嘅轉變係乜嘢？着件冬天褸啦，係咪？即係冬天就着冬天褸啦，係咪？基本上夏天就着短袖嘅情況。咁呢個又係轉變啦。你唔會話，哎呀係啊，我冬天嗰時我會着短褲短衫，你唔會噶嘛，因為你會適應翻嗰個天氣，而適應翻嗰個衫褲啊等等情況。咁同我哋咧喺40歲之後咧，我哋亦都明白呢個轉變，所以咧我哋只有俾佢適當嘅支持。而喺聖誕啊或者係即將個新年期間嗰時咧，
最大原因咧就會出現啲問題咧。你諗下喺聖誕同新年係咩會發生最多啊？聚會啦，最多嘅 party。咁我哋咩啊？食嘢多咗啦。我哋食嘅嘢大部分會唔會揀乜嘢啊？精緻澱粉質啦，糖分高啦，因為我哋可能係飲下酒精多咗啦，飲下甜嘅飲品多咗，可能你飲咗多啲嘅唔同嘅 cocktail 啊，甚至即係我哋所謂雞尾酒啊，或者你甚至乎咧食油膩嘢亦都多咗，可能係因為慶祝之下咧，好多時可能會食下蛋糕啊，食下啲甜品啊。咁啊，加上因為 party 咧，好多時咧去到好夜，咁變咗咧，去到食得好夜啦，朝早咧就好晏醒，甚至乎唔喐動啦，等等之下啦，就出現喺聖誕啦。好多時咧，女性都會同我講，佢覺得就肚脹咗啦，人係真係唔舒服，人係真係好攰好攰，但係個壓力係冇減低嘅。好多時喺呢段時間啦，我唔知你啦，我自己覺得喺聖誕嗰時咧，雖然啦係一個好即係我本身好中意聖誕嘅，但係我亦都唔會係點講咧唔否認咧，聖誕亦都係我認為咧好多女性最大壓力嘅。咩壓力係來自邊度咧？就係我哋要預備聖誕晚餐。如果我哋招呼朋友，我哋又出街食，有啲時間咧就係日夜顛倒之外咧，而同我平時嘅生活習慣模式改變咗之外咧，就係要忙於買聖誕禮物啊，又忙於即係走嚟走去啊，令到事實我平時已經忙嘅生活更加忙碌。你有冇咁嘅情況？如果係嘅話咧，就好容易跌入呢個陷阱啊！咁我哋可以解決咩方案咧？呢個就係解決方案，非常之簡單，就係我成日講嘅 PFFC 啦。PFFC 係乜嘢咧？Protein 第一個係蛋白質，第二個 F 係乜嘢啊？就唔係，PF 第二個係 F 啦。F 係乜嘢咧？係 dietary fiber， 即係我哋嘅纖維。因為蛋白質係會令到我哋飽肚，第二個纖維咧係令到我哋腸蠕動。OK， 第三個就係又係 F， 就係呢個 healthy fat， 就係健康脂肪。健康脂肪咧係可以咧幫助我哋吸收我哋食嘅食物。即係譬如咧話係我聖誕嗰時我可以食多啲蔬菜健康啲，係。但係如果你食唔夠脂肪，你未必吸收入邊蔬菜嘅有用維他命，所以我哋咧係要食健康嘅脂肪，而健康脂肪亦都係穩定血糖，令到我哋飽肚嘅。所以我哋要做 PFF， 然之後先加個 C， 最後嗰個 C 係乜嘢咧？就係 carbohydrate 碳水化合物啦。但係當然啦，一到聖誕嗰時咧，我叫你咧係唔食蛋糕啊，唔食嗰啲零食啊、餅乾啊，係冇可能嘅，因為始終咧聖誕咧一年一次，一定係會好慶祝呢啲嘢。咁我可以話咧，如果你跟住佢 PFF 咁食法啦，你嗰個 C 對你影響就少好多啦。但係如果你調翻轉係食 C 先 ，OK， 即係我哋 carbohydrate 先啦，你就會發現啦，你個血糖會上升好犀利啦。咁其次咧，我就想俾多兩個 tips 俾大家，就係第二個 tips 係乜嘢咧？千祈冇去個 party 之前啦，係餓住個肚。好多人我今晚咧就去食大餐啊，所以咧我早餐同晏晝咧就要食少啲，因為咧我怕我會今晚食大餐。我想你咁做咧，正係跌咗個陷阱，因為你肚餓啊嘛。當你肚餓，你平時可能唔係好食嘅嘢，你都會食。第二，你食多咗啊 ，OK？ 咁第三係乜嘢？當你好肚餓去食嘢嗰時，你就算食最健康嘅嘢，你個血糖都會上升，因為你全日都冇食嘢，所以千祈唔好空着肚去食嘢 ，OK？ 咁去食嗰時跟翻頭先我講啦 ，PFC 嗰個方法亦都係會幫到你。而第三個咧就千祈唔好將自己嘅食嘢，我好多時咧，我前幾你如果想食熱量啊，前幾從食攞翻，唔好從飲攞翻，因為飲嘅熱量咧係唔飽肚啊。而好奇怪咧，飲嗰陣時，因為由於佢會糖分高啦，好多時我飲品好多糖分高嗰陣時，會令到我哋血糖上升好快，跌得好快嗰陣時，佢會令到我哋更加有飢餓感㗎，所以千祈唔好做呢樣嘢啦。OK， 所以記得我3個 tips， 第一個就係 PFFC， 跟住嗰個次序去食。第二個就係千祈唔好餓着肚去食嘢。第三就唔好飲甜嘅飲品，唔好前已經用過食嘢，用過啫嘛，喺個食嘢攞熱量，就千祈唔好攞飲品攞熱量，係嘥晒嘅。咁我希望大家記得我呢樣嘢啦，所以記得喺我哋嘅4大支柱，營養絕對扮演一個好重要角色。我好多時話呢個 nutrition is equal nourishment， 意思營養係等於滋養我哋身體。點樣滋養法就睇翻我哋點樣選擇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記得留意我下一集啦。咁我話4大支柱下
下一集講咩啊？講運動啦，記得啦，咁記得啦，永遠都話啦，投資你健康就係投資你未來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OK， 想同你講咧，記得我而家提供啲資料咧，純粹咧只係一個教育用途，絕對咧係唔會代替你個家庭醫生嘅意見。所以有任何情況之下，應該諮詢翻你嘅家庭醫生。我永遠都話咧，健康係我哋最好嘅投資，記得食得有型，活得健康。